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去通濟橋行通濟，冇閉翳，沿途仲會食幾間店嘅。Go！呢度咧係地鐵廣佛線同濟路站 A 出口，我哋咧就沿住同濟路嘅呢個方向行。Go！行到前面嘅第一個路口向右轉，就係呢個路口啦，向右轉，冇幾遠就見到啦。我哋要食嘅第一間店，牛油菠蘿包啊！呢間店嘅菠蘿包咧好平㗎，2蚊一隻咋。咁仲有個10蚊3隻嘅任選口味。咁我哋過去買包啦。10蚊3隻咧係有好多口味可以揀嘅，奶香、酸奶、芝士、榴蓮、酥皮、蛋黃香芋、奶酪、椰絲、藍莓、叉燒、紅豆同埋港參菠蘿啊，成10幾款味可以揀嘅。如果齋買呢種特殊口味咧，係要4蚊一個㗎。咁我哋咧就買個10蚊3隻試下佢啲味道點樣啦。榴蓮港參紅豆10蚊。好嘅，唔該。微信收款10元。使咗10蚊雞啦，3個包。好，3個包到手啦，咁大袋先至10蚊雞咋。呢個咧係港參菠蘿包，乜圓形嘅，上面有少少砂糖嘅喎，然之後做多個脆皮嘅效果啊，都幾硬㗎，拋落去咧咔咔聲㗎。試下個味道啦咁就。係真係好大喎，一啖咧咬唔到手嘅。我努力食多2啖先。大隻包好鬆軟，但係咬咗咁多啖咧，都未見到個餡㗎。睇嚟3個3，唔好諗住佢有幾多料俾你啦。哇！我努力晒啦，你睇下食咗大半個啦，真係冇餡㗎，咁樣都要4蚊雞喎。好彩我買嘅10蚊3個冇咁蝕啊，如果咪真係要蝕到喊啦。咁佢上面嘅酥皮咧好脆嘅，唔會太過甜都可以啦，就係一個好普通嘅酥皮包咯。咁我見個菠蘿包冇餡嘅，咪俾咗小夥伴食咯。之後同我講有餡㗎，就喺最後嘅呢一啖入邊啊，而且真係有菠蘿㗎喎。呢個咧係紅豆口味，橢圓形嘅，大隻一啲。咁佢嘅4蚊雞咧就應該值啲啦。上面都係酥皮嘅，而且都係好硬脆。咁有個包咧係比較鬆軟嘅。依家就試下個味道。直接搣開俾你睇睇，究竟幾耐先至會見到有餡？啊，有啦有啦。雖然紅豆咧就唔多，但係都起沙嘅，唔會太過甜，好食㗎。而且上面嘅酥皮咧夠酥脆啊，亦都唔會太過甜。咁啊包咧夠鬆軟，整體口感咧係比較有層次嘅。10蚊3個嘅話咧，價格唔貴，好抵食啊！榴蓮口味嘅，咁依然都係一樣嘅酥皮硬脆嘅，包都係鬆軟嘅，佢更長啊！因為4蚊雞越嚟越值啦，睇咁大個包先至10蚊3個，原價真係4蚊1個，大好多喎！試下呢個咁新奇有趣嘅口味啊！聞到有榴蓮香味嘅喎，搣緊紙就，佢入邊全部有個紙㗎。雖然未食到餡，但係靠近佢嗰陣時咧，醬味濃咗好多。榴蓮咧就雖然唔多，薄薄地一層，不過咧都好有榴蓮嘅香味，而且個包咧夠鬆軟。酥皮咧又夠晒脆喎，總體口感咧係比較有層次嘅，味道唔會太過甜。10蚊雞有3隻咧，好抵食啊！份量都大嘅，特別係呢個榴蓮包份量真係大。不過咧就一定要接受到榴蓮一個口味咯，接受唔到嘅話就冇計啦。食完咗菠蘿包，我哋就去食下一間啦。沿住同濟路一直行300米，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同濟新村啦。咁我哋要食嘅第2間店咧，就喺新村門口牌坊呢個附近。美營牛雜鋪，詳細路線咧就可以睇呢張地圖啦。美營牛雜咧係已經開咗30幾年嘅牛雜檔啦，咁好受附近嘅街坊歡迎嘅。咁睇睇今日嘅牛雜點樣啦，已經有食客排緊隊啊！喺度食嘅要肚肺骨，肺就少啲，肚同埋骨可以多啲。睇佢咁利把餃子就知係軟骨啦，正啊！可以再多少少骨。肚肺骨啫，唔中意食腸。再嚟啲牛筋。咁啊，差唔多啦，夠啦，2個人食。麵筋蘿蔔嗰啲唔要啦，係嘛？要豆泡，要麵筋，要蘿蔔。哦。豆泡要少少夠啦。麵筋蘿蔔都要係嘛？嗱，咁樣稱嘅。65啦。呢度65，成斤嘢㗎啦。豆泡麵筋少少地整5蚊落去70啊，係啦嚇。整5蚊雞啲豆泡麵筋蘿蔔。係啊。咁夾埋一共70蚊。係啊。哇！嗰度整嗰時好香啊，湯底亦都夠濃郁。
因為係走鬼推車種咧就比較隨性啦，中意就剪多啲咯。落咩醬啊？落少少蒜蓉醬嗱，我哋堂食嘅咁就完成咗啦，70蚊嘅呢碗牛雜，好重手啊！加隻65蚊嘅牛雜啊，成碗咧加埋蘿蔔麵筋之後咧係要70蚊嘅，非常大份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佢稱重計價嘅，所以如果係有啲咩唔食嘅話，就要堅決同老細講我唔要。如果唔係，佢就會係咁意咧，都會整啲落去嘅。例如呢個腸啦，其實我比較中意食，亦都可以話係比較貪心嘅。作為牛雜咧，都有矜貴部位同埋冇咁矜貴部位。你睇佢個骨啦幾靚，仲有好多膠質喺嗰度㗎，係軟骨嚟嘅。我試一試個味道啊！係咪非常之軟啊？一咬就開，夠膠質。仲有呢種大嚿骨，好出色，夠晒膠質。白色骨嗰度咧就比較脆一啲，而旁邊呢啲筋呢部位咧就軟滑一啲，所以口感咧係好有層次、好豐富㗎，好爽脆啊！仲有咁大條骨都可以咁軟，好正啊！骨咧就嚿嚿都好滿意啊，有膠質又有口感，正啊！咁啊而家咧就嚟試一試其他啦。呢個咧係肚，但係佢呢度咧係冇金錢肚嘅，所以就係普通嘅肚咯，洗得好乾淨嘅。等我試一試個味道啦，唔客氣啦。肚咧就夠晒腍啦，而且好入味啊，口感好滑㗎，冇異味，好好食啊！而且咧佢係每一塊咧都比較厚，如果係有金錢肚嘅話就仲好啲啦。試一試呢個最精華嘅筋啦，佢啲筋咧好大嚿啊，引唔引誘到你哋咧？呢個筋好正嘅樣啊，好有膠質啊！非常之腍，好入味晒，好好膠質啊！佢呢度嘅筋咧出色啊，夠大條，而且好彈牙，炆到夠晒腍之後咧，好正個口感，即係食完之後覺得會白白滑滑補充到膠質嘅感覺啊，正啊！係咪真係好大條筋咧？咁大嚿筋真係唔係度度都有㗎。呢個選材咧好正，因為係稱重計價嘅，所以我建議咧，都係點呢啲比較值錢啲嘅牛雜咧，咁樣會覺得抵一啲啊。腸啊嗰啲咧就按喜好嚟點啦。如果唔係中意食嘅話咧，就真係要好好咁制止佢。好，而家嚟試一試腸啊，洗得都算乾淨嘅。因為我本身咧其實唔算太中意食腸㗎，覺得好驚話有異味。但係呢份咧係唔會，真係純粹嘅享受個口感，好彈牙，係好食㗎。咁我哋依家咧試一試其他，呢個咧係蘿蔔，提前已經炆好咗，咁樣睇得出啦，係非常之入味，夠晒腍㗎啦，飆晒煙咁樣食，哇真係正！好香濃嘅牛雜味，哇好耐冇食到啲咁好食，全部都已經炆到入晒味啦，好正啊！而且冇筋啊，哇呢個蘿蔔我好滿意啊！就係肚差咗少少咯，不過味道都好好嘅，而且洗得好乾淨。佢主要賺錢項目咧，其實就喺啲牛雜上面，所以連筋呢啲咧算收得比較平㗎，幾蚊雞咧佢都會幫你擺唔少落去㗎啦，都夠食㗎啦。湯底夠濃郁，豆泡都好好食，吸收晒啲味道之後咧，好正啊，好香濃。佢呢度嘅選材唔差，豆泡咧冇油益味，吸收晒呢個香濃嘅牛雜味道之後咧係好正㗎。我哋最後嚟試一試個麵筋啊！真係只有個湯底好，呢啲配料食起身就好好食㗎，好濃郁嘅牛雜香味，真係正，好正。幾樣嘢都可以咁入味喎。咁佢係開下晝嘅3點半嘅，依家咧大概過咗10分鐘到啦。你見啦，一直咧都有街坊嚟買嘅，而且有好多街坊咧係會帶埋保溫壺過嚟打包走嘅，煮小味餸啊，過嚟打包就得啦。我覺得呢個同濟新村嘅街坊咧伙食真係好好，樓下就有檔好食嘅牛雜。而且佢唔止一間好食嘅店喎，陣間我哋仲有幾間好食嘅店要去㗎，繼續食啦。呢間店咧70蚊一斤嘅牛雜咧，其實真係唔貴㗎，性價比好高嘅。如果離開呢邊嘅話，好建議你哋試一試，真係好食。但係咧就一定要睇好老細落咩醬啊嚇，可能有少少年紀大。我要嘅咧係蒜蓉醬，佢俾咗辣椒醬，辣椒醬太搶味啦，唔需要。佢牛雜已經足夠濃啦。就用蒜蓉醬啊，或者係少少啲嘅甜醬啊，就夠噶啦，唔使落咁犀利嘅辣椒醬咯，真係好食噶。
因為太辣啦，所以我決定飲涼茶。咁旁邊呢間涼茶鋪嘅涼茶咧都好飲嘅，茅根竹蔗5蚊杯，雞骨草5蚊杯，有少少甜味，可以解辣啊。咁我要個茅根竹蔗啊，茅根竹蔗1杯，因為真係好辣啊！5蚊雞解辣神水啊，有少少溫度嘅，唔係凍嘅，唔該。其實真係好抵飲啊！咁大杯先至5蚊雞啫喎。而且佢個茅根竹蔗味道係非常之香濃，睇色澤都睇得出嘅，係比較濃嘅顏色，搭配呢個牛雜，絕配啊！特別喺老細落錯咗呢個辣椒醬嘅情況之下，好解辣。咁佢係做街坊生意，所以真係真係真材實料先可以咁多街坊過嚟買。呢個小區我覺得伙食好好啊，好正啊！而我哋嗰邊啲小區又唔見搞咁多食肆嘅，好難得食到好食嘅腸啊，完全冇異味，就係牛雜味，好香好好食，而且夠晒彈牙。如果唔係我一般好驚食腸嘅，太容易有異味啦，好容易出事啊！呢份竟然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好滿意，推薦過我嚟試一試，可能可以將你哋對腸嘅印象改觀啦。係難得嘅加餐，因為實在太好食啦，咁係加咗少少啱先冇落嘅肺啊，同埋蘿蔔麵筋啊。咁今次係要咗原味嘅，終於可以好好感受佢嘅湯底啦。可以值得我加餐嘅牛雜，唔係少嘢㗎，真係要嚟試，好食。呢個咧就係肺啦，都係切得比較大嚿嘅，洗得好乾淨。試下個味道啦。口感軟滑彈牙，夠晒腍，好入味。呢度嘅牛雜咧真係洗得夠乾淨，夠入味，可以好好咁享受呢個牛雜嘅香味啊，唔使驚食到奇怪嘅嘢啊，好正啊！咁呢度因為都算係走鬼檔嘅，所以嘅就餐環境咧就係呢種好大排檔嘅矮台矮凳啦。所以如果太過高嘅人嘅話咧，可能就會坐喺度唔係好舒服啦。我繼續開餐啦。好有水準，就算要咗第二碗咧，味道都係一樣咁濃都咁好食㗎。原味嘅話可以好好咁感受到佢個湯底真係好靚㗎，真係就係用牛骨熬出嚟嘅。唔係出邊嗰種死鹹或者係用藥材調配出嚟嘅湯底，牛骨熬出嚟嘅湯底咧先至係老廣口味啊，好正啊！食完咗美賢牛雜，我哋就繼續行入去同濟新村裏面，200米左右，裏面咧有2間小食店都係要介紹嘅。呢間咧就同濟豆腐花啦，詳細過嚟嘅路線咧可以睇呢張地圖啊。整翻碗豆腐花先，唔該俾一個紅糖豆腐花，要熱嘅，6蚊雞。可以有熱嘅，有凍嘅，有豉油蘿蔔豆腐花、薑汁豆腐花、紅糖豆腐花、白砂糖豆腐花，各種各樣嘅口味嘅豆腐花。佢哋已經裝完咗啦，阿叔非常之快手啊！嗱，6蚊雞嘅豆腐花，細細地嘅一個小區啊，就已經有咁多嘢食啦。呢碗咧就6蚊雞嘅豆腐花啦，好白滑啊！要嘅係紅糖口味，係唔會太過甜嘅。南方食嘅豆腐花咧就中意呢種啦，甜嘅豆腐花。北方嘅話咧就會食鹹嘅豆腐花或者係辣嘅豆腐花，口感係好嫩滑㗎，好有豆味㗎，唔會澀嘅。呢啲就靚嘅豆腐花啦，食落口好順滑㗎。夏天嘅話可以食凍嘅消暑，冬天嘅話咧就可以食暖嘅，食完之後個身暖暖地咁樣，正啊！雖然咧就比香港嘅豆腐花貴，但係咧好食過香港嗰邊嘅豆腐花㗎，因為佢冇豆青味啊，夠晒嫩滑。呢種甜甜啲嘅感覺正啊，夠嫩滑，而且咧冇話太過稀嘅，好似剝殼雞蛋咁嘅質感咧，係咪好正咧？呢啲就豆腐花啦，你哋嗰邊有冇得食啊？或者係自製豆腐花都好方便嘅。黑白兩一份。我見幾位靚仔咧都係食黑白涼粉嘅，我又整多碗啦。俾個黑白涼粉啦。好，唔該。咁啊涼粉咧就只有凍㗎啦。呢個咧就係黑白涼粉啦，半邊白半邊黑。6蚊雞嘅黑白涼粉，視覺效果好好啊，晶瑩剔透，非常之靚啊！幾位司機大佬好熟路咁一過嚟就話：你有碗黑白涼粉啦！之後仲2個人食咗3碗啦，好勁啊！落咗糖漿，等我試下個味道啦。等我試一試佢有咩魔力，吸引到人哋2個人食3碗啦。有涼粉味喎，幾好食啊！夠晒解暑清熱。咁外邊咧有啲好差嘅龜苓膏或者賣得好平嗰啲咧，好多咧就係用黑涼粉嚟做嘅，所以咧食碗涼粉一樣咁好效果啊，解暑清熱啊，佢有冰感十足喎，係比較有彈性嘅啫喱口感。
白色嘅口感咧就紮實一啲，冇涼粉味；黑色嘅咧就軟滑一啲，涼粉味十足啊！你哋嗰度有冇呢種小食咧？食完之後咧就自覺擺翻隻碗落嚟。食完嘢，我哋出發去通濟橋啦，行通濟高。同濟豆腐花旁邊嘅呢間係收記牛雜店，都係唔錯㗎。收記牛雜店旁邊嘅呢條路咧，一直行落去大概450米就可以去到通濟橋㗎啦。咁我安排嘅呢條美食路線都好順路㗎，有興趣嘅觀眾咧就可以跟住行啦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通濟橋啦，呢個咧係通濟橋嘅牌坊，上面有好多灰塑塗塑，兩邊咧亦都有幅對聯嘅。咁如果想直接過嚟行通濟橋咧，就可以響廣佛線同濟路站 A 出口，按地圖路線步行950米就可以嚟到呢度啦。牌坊上面嘅塗塑咧都係石灣仔嘅，咁有財神啦，有武士啦，同埋有埋風車㗎，係展示咗當時通濟橋周邊嘅熱鬧市井生活嘅，同埋繁榮嘅商貿情景。咁塗塑嘅兩邊咧仲刻畫咗龍同埋鳳，寓意龍鳳呈祥，係好吉祥美好嘅祝願嚟㗎。咁再前面呢度咧係可以見到蝙蝠吊箱前同埋大師小師㗎，左右兩邊咧亦都有雙寶花嘅塗塑，呢啲塗塑咧都雕刻得好精美，做工好靚嘅，寓意富貴啊！掛咗通濟兩個字嘅匾額嘅，喺匾額嘅兩邊咧係對聯，呢幅對聯咧係床頭嘅，左聯咧係濟萬人之來往，曲橋跨水，鹽青川美水紅。而右聯咧係通七寶之遊行逆下，尋春飲得到頭飲啊！咁呢幅對聯咧係反映咗通濟當時嘅風貌特點嘅。咁牌坊呢度咧係有門檻嘅，行嗰時咧就要注意下，唔好棘親啊！呢個牌坊咧係石牌坊嚟㗎。依家嘅通濟橋咧亦都係石橋。通濟橋起源於明代，係佛山最早修建嘅橋梁之一，已經有成300幾年歷史啦。最初咧係由附近嘅鄉民集資修建起嘅木質人行橋。當時係未有名嘅，後嚟明朝戶部尚書李代文告老還鄉，翻到嚟佛山，見到條橋年久失修，就提議重修啦。天啟5年，即係1625年就動工啦，第2年就起好咗啦，取名為通濟橋。我哋依家咧就睇睇通濟橋啦。橋頭呢度咧係雕刻咗蝙蝠同埋風車啊，寓意嘅咧就係福氣同埋時來運轉。而另外嗰幾幅石雕咧，大家認唔認得佢哋咧？我哋講咗咁多期陳家子嘅石雕啦，佢哋咧就係暗八仙啊。咁睇完咗上面嘅，我哋睇一睇橋嘅台階啊。通濟橋頭咧呢度係有9個石級嘅，而橋尾嗰邊係有13個石級㗎。佢嘅寓意咧就係九出13歸啦，源自於當時典當行業嘅規矩，咁攞10蚊雞嘅嘢去典當，只可以攞到9蚊雞嘅咋。如果贖翻就要俾13蚊㗎啦。近代有啲大耳窿咧都係咁噶，通濟橋咁嘅設計咧就係寓意住賺錢發達啊！但係9蚊雞上條落橋咧就變成咗13蚊啦。其實咧都有科學根據嘅。當年通濟橋咧係佛山通往外地嘅重要商道啊，咁好多商人過完年之後咧外出經商都係行呢條橋嘅。舊時咧就重農抑商，競爭好細㗎咋，年尾商人咧都可以賺到好多錢翻嚟佛山㗎。於是普通百姓咧就紛紛效仿。行通濟咧就逐漸演變成咗全民性嘅祈福民族活動啦，祈求新嘅一年順順利利、無災無難。咁由明末清初開始，每逢正月16，佛山鄉民咧都會拖家帶口，凌晨開始由北向南咁走過通濟橋嘅，祈求當年冇閉翳。雖然民國時期咧通濟橋就拆咗，但係呢啲風俗咧都保留咗落嚟。直到2001年，佛山市咧就順應民意，重修咗通濟橋，行通濟冇閉翳就重新恢復成咗廣東元宵節最盛大嘅民族活動啦。我哋依家咧就行過咗通濟橋啦，可以細心留意一下呢度係咪真係13級石級先？因為係近代修建嘅，所以咧已經改成咗呢種石級啦，方便老人家同埋細路仔，就算推車過嚟咧都可以好流暢咁行過通濟橋。帶大家行完通濟橋啦，咁祝各位觀眾喺新嘅一年都冇閉翳。通濟橋旁邊咧，依家係整咗個小湖㗎，有水仲種咗好多花草啊、樹木，成個環境咧好清幽㗎。廣場呢度咧係一個好大嘅菜嘅塗塑啊，咁下邊咧係有4方神獸，朱雀、玄武、白虎、青龍，正對住前面嘅牌坊，咁大棵菜喺度係有呼應㗎。行過咗通濟橋之後咧就可以生財啦。
通濟橋旁邊嘅呢條路咧就叫做金魚街啦。我哋沿住金魚街呢個方向行300米就可以去到有記餐廳啊。喺呢個路口入去就係有記餐廳啦。咁佢咧係開咗30年嘅老店啦，淨係做飯市嘅。推薦嘅咧係佢嘅沙薑白切豬手，仲有蜜汁茶花雞啊。不過咧就因為係遊客店，所以咧人係非常之多㗎。除非係依家呢個啱開門時間啦，否則咧都係要等位㗎。工作日咧就可以嚟食，如果係節假日嘅話咧就唔建議啦，特別係元宵節同埋正月16啊。今日視頻咧就到呢度啦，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分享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